大家好啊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宜康最新嘅一條影片啊！唔知你哋啱啱過去嘅10月有冇慶祝到唔同嘅節日呢？你哋有冇揾定啲冬天衫出嚟啊？我哋望出條街度都已經見到啲樹葉變到紅紅橙橙咁，天氣都已經變涼咗好多啦。我哋睇返11月嘅中國節氣，原來喺11月7號呢一日已經係立冬啦。呢個係冬季嘅第一個節氣，即係冬天已經嚟到啦，天氣會開始越嚟越凍。而喺11月22號呢一日就會係小雪，代表住氣溫開始明顯下降。北邊嘅一啲地區亦都開始會落一啲少量嘅降雪，而且冷空氣會開始南下到我哋附近，各個地區都會慢慢進入到更加寒冷嘅天氣啊！除咗節氣，我哋又睇下最近出現過嘅一啲節日啦。喺10月31號啊，就係好多小朋友都好期待嘅萬聖節啊！相傳以前嘅人會認為呢一晚有好多鬼怪出沒，所以啲人就會戴上面具嚇走啲鬼怪。時至今日，一啲小朋友就會喺呢日扮鬼扮馬，例如會扮一啲卡通人物、女巫、吸血鬼，又或者係動物，去到人哋門口拍下門，諗住拎糖食。你哋嗰晚又有冇派下糖氹下小朋友開心呢？另外，你哋有冇留意到啊？11月開始，條街度多咗人會佩戴一朵紅色嘅花喺佢哋嘅左邊度心口度嘅喎。點解佢哋會咁做嘅呢？其實喺每年嘅11月11號都係加拿大嘅國殤紀念日，為咗紀念喺第一次世界大戰、第二次世界大戰同埋其他戰爭中犧牲咗嘅軍人同埋平民。而點解會喺呢一日去紀念嘅呢？原來係因為喺1918年嘅11月11號，參加咗第一次世界大戰嘅國家，佢哋一齊喺法國簽訂咗停戰協議，結束咗第一次世界大戰。所以喺之後嘅嗰一年，英國國王就為咗紀念一戰結束嘅1週年，就將11月11號定為停戰日。到後嚟1931年，加拿大亦都將呢個日子定為法定嘅紀念日，正式命名為國殤紀念日啦。但係點解啲人會喺心口度戴一朵紅色嘅花嘅呢？原來係關於一個加拿大嘅詩人詩嘅喎。呢朵花個名其實係叫做虞美人花 （Poppy）。而嗰位詩人因為有個朋友參與咗世界大戰，但係不幸過身。喺喪禮之後，佢嘅墓地上面就開滿咗紅色嘅虞美人花。嗰個詩人見到之後，就寫咗一首詩作為紀念佢個朋友。首詩嘅第一句就描述咗當時紅色嘅虞美人花盛放嘅景象。最後呢首詩亦都俾人流傳開去，慢慢佩戴一朵紅色嘅虞美人花就成為咗紀念陣亡將士嘅習俗啦。而喺嗰一日，有好多公共嘅設施都會有啲悼念嘅儀式嘅喎。講完節日，又係時候一齊嚟玩下遊戲咯。今日我哋玩嘅遊戲叫做開寶箱，係好需要到你哋嘅記憶力去幫手先可以完成到嘅喎。一陣我會有幾個圖案俾你哋睇，而呢啲圖案之後就會俾佢哋上面嘅寶箱吸住。你哋就需要記住每個箱入邊到底係收埋咗乜嘢圖案，然之後你哋就需要揾其中一個圖案到底係收埋喺邊一個寶箱入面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嚟開始試下玩啦。第一條題目有3個圖案，我哋分別見到嘅係魚、蝦同埋蟹。魚上面有個金色嘅箱，蝦上面就有個銀色嘅箱，而蟹上面就有一個木箱。你哋記好呢3張圖嘅位置未啊？呢3張圖差唔多要放入箱入邊咯。好，而家佢哋就俾個箱吸住收埋好啦。之後我哋睇下到底今次我哋想揾翻邊一個圖案出嚟啦。好，
你哋睇唔睇到個圖案係咩嘢嚟啊？今次我哋想要嘅圖案係蟹啊！到底隻蟹收埋咗喺邊一個寶箱入邊呢？到底係金色、銀色定係個木箱入邊啊？你哋仲記唔記得呢？記得嘅話就幫我揀返出嚟啊！好，我哋一齊睇下到底隻蟹收埋咗喺邊個寶箱入邊啦。原來係喺個木箱入面啊！你哋有冇揀啱到啊？我哋又再試下玩多次啊！第二條題目都係有3個圖案，我哋今次分別見到嘅係葫蘆、銅錢同埋雞。葫蘆上面有金色嘅箱，銅錢上面呢就係銀色嘅箱，而雞上面呢就有個木箱。你哋要好好記住佢哋嘅位置啊！記好嘅話，佢哋又差唔多要放入箱啦喎。好，而家佢哋就俾個箱吸住咗，收埋好啦。之後我哋又睇下到底今次係想要揾返邊個圖案出嚟啦。好，你哋睇唔睇到底個圖案係咩呢？今次我哋想要嘅圖案係葫蘆喎，到底收埋咗去邊一個箱度呢？係金色嘅箱、銀色定係個木箱入邊啊？你哋仲有冇印象啊？記得嘅話又幫我揾返佢出嚟啊！好，我哋一齊睇下到底個葫蘆喺邊一個箱入面啦。原來喺金色嘅箱入面啊！你哋今次又估唔估得中啊？等我哋再玩多一條啊！第3條題目今次係有4個圖案啦，分別見到嘅係葫蘆、銅錢、蟹同埋蝦。葫蘆上面有金色嘅箱，銅錢呢上面就係銀色嘅箱，蟹上面就有個普通嘅木箱，而蝦上面今次就多咗個有金邊嘅木箱啊！你哋有記好佢哋嘅位置未呢？呢啲圖案差唔多又要放返入箱入面咯喎。好，而家佢哋就俾個箱吸住咗，收埋好啦。之後我哋又睇下今次到底係想揾啲咩圖案出嚟啊？好，今次個圖案又係乜嘢嚟呢？原來我哋都係要揾返個葫蘆喎。到底係邊一個箱收埋咗啊？係金色、銀色、普通嘅木箱，定係有金邊嗰個木箱入邊啊？你哋又仲記唔記得啊？記得嘅話，又幫我試下揾佢出嚟啊！好啦，我哋又一齊睇下到底個葫蘆喺邊一個箱入邊咯。原來喺金色個箱入面啊！今次你哋有冇揀啱到啊？我哋不如再玩埋最後一條啊！第4條題目都係有4個圖案嘅喎，我哋分別見到嘅係魚、雞、蟹同埋蝦。魚上面有金色嘅箱，雞上面呢就有銀色嘅箱，蟹上面就有個普通木箱，而蝦上面就係金邊嘅木箱啊！你哋有記好佢哋嘅位置未呢？佢哋跟住又要放返入箱入邊噶啦。好。而家佢哋就俾個箱吸住咗，收埋好啦。到底今次我哋又要揾咩嘢圖案出嚟啊？今次原來我哋係想要雞啊！到底隻雞收埋咗喺邊個箱入面啊？係喺金色個箱、銀色嗰個、普通嘅木箱，定係有金邊嗰個木箱啊？你哋仲記唔記得啊？有冇印象呢？你哋揀定喺邊個箱入邊未啊？好啦，我哋一齊睇下到底隻雞會喺邊個箱度啦。原來喺銀色個箱入面啊！最後一條題目你咪都有答啱到呢。玩完遊戲，我哋又嚟睇埋嚟緊12月會有乜嘢特別節日啦。喺12月嘅25號就係世界各地都好有節日氣氛嘅聖誕節啦。呢個係紀念耶穌降生嘅日子，對於基督徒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節日。但係就算唔係教徒都好，都會慶祝下呢一個節日，送下聖誕禮物，同下親朋好友一齊出去食餐飯，慶祝下呢個普天同慶嘅日子。好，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喎。
記住天氣已經開始轉涼啦，雖然有時候中午嘅時間都會有個太陽曬住，但係一早一晚都會好涼㗎噃，所以大家一定要記住着夠衫，唔好冷親啦。希望你哋有一個健康又愉快嘅11月啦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喎，拜拜。